練同埋你真係跌咗落去，你嘅腳係重到好緊要㗎，掹唔翻上嚟㗎。個乳酸系統突然間係一頂唔順咧，佢爆乳酸，跟住你隻腳我認為係幾艱辛嘅第九線。九線真係。你睇下佢而家起步喺個葫蘆頂，再向前㗎啦，已經係即係，但係即係調轉講咯，你去到對面嘅葫蘆頂，你就成200米要跑咯，人哋係最後170，你係190咯。即係戰術上面或者心態上面，因為俾人追同埋追人其實都係兩個唔同嘅一個心態。你會覺得好遠啊！佢離個彎仲有咁遠嘅轉入去，即係唔係我哋練跑咁嘅內線？咦，150喎，根本喺嗰度唔係150嚟啊嘛，170咁樣啊嘛。所以係啊，都好考驗選手嗰下，即係集中喺自己又難啦，即係唔好俾對手影響到自己 pacing 啦。所以都因為講真。冇乜人會攞第9線嚟練跑噶嘛，係咪？冇乜機會噶嘛，個場使用都俾人哋喺外圈慢跑啦，係咪？你唔會喺第9線度練欄袖。我哋而家編排我哋田中時段就好啲，我哋就係練外線嘅400欄袖。係嚇。咁但係都唔會有第9線咯，其他嘅場會有第9線外線啦。係啊，9線真係吞到好出啊！真係。係啊。幾乎到人哋投籃咁滯，已經。咁啊，除咗工作人員啦，其實都非常之辛苦。可能見到熒光幕咧，着住熒光背心嘅，其實嗰啲我哋攝影師啊，攝影師都幫我哋運動員影好多靚相啊。傳媒朋友啊，尤其是呢一個大賽啦，唔單止本地嘅傳媒㗎啦嚇。外地好多其實全部都係派隊過嚟，即係影相。我睇我哋頻道嘅直播都有好多外地人睇緊㗎。冇錯啊！咁國內都我啲朋友話佢都睇到喎，咁犀利係咪翻牆睇咧？又話係咩線路睇到咧？佢聽到我講嘛，我你又聽到嘅，應該有辦法啦。係啦，有辦法啦，係啦。咁睇翻呢場啦，3線咧就後藤大樹，咁睇下係咪真係報翻嚟嘅成績咁緊要啦？咁當然。喺佢外線嘅印度選手，我唔信嗰啲 PB 㗎啦。佢話51秒8，次次咧報翻嚟咁嘅成績跑落咧，原來咁犀利嘅。今次嗰啲 PB 好多有水分，我覺得真係。係啊，即係同埋可能因為依家都係即係算係季初啦，因為啱啱即係上半年都係主要都係室內賽咁，可能即係佢哋都個 SB 啊都係即係未必係好喺狀態。影住唐柏軒啊，香港代表係第9線嘅，咁好難跑啊！第9線喺外線都話差唔多人哋個頭啦。第6線呢，就中華台北嘅陳日軒啦，佢個成績都51秒6嘅，睇睇都唔錯喎，中華台真係前個頭欄添啊，比第一線。好睇一睇啦！起跑之後咧，就呢場咧就日本選手就唔同頭先啦，哇！喳一聲追咗上去第4線嘅印度選手啦，同頭先完全唔同啊！咁呢組咧就佢快啦，睇嚟暫時咧佢第一個上欄嘅，因為而家大家睇嘅角度咧就似乎係好似外線我哋中國香港唐柏軒領先啦，但係因為仲有一個彎道嘅關係咧，過埋呢個彎一出彎咧就相信日本選手後藤大樹咧就已經過晒㗎啦。啱啱窒咗步，唐柏軒變咗17步啊！佢一路都頭200都係15步，而家轉咗17步。哇！呢個大超班真係犀利啦，應該可以收步翻嚟，去望一望後邊先得㗎。睇下反而2、3、4咧爭得好緊要，爭嗰個大 Q 嘅資格。咁印度咧就係第4線嘅，跟住外線斯里蘭卡同埋新加坡選手應該有機會第3，睇下壓線啦。哎呀，啱啱好喎。係啊，哇50秒8啦，真唔係浪得虛名啦，歷代第2。臨尾收咗步啊，如果唔係都真係有49啊，應該都太勁啦。因為正話嗰組嘅佢嘅隊友咧就前邊就唔係太快嘅。咁翻嚟咧就好險先至跑過第2，呢場就唔係啦，一出就衝啊！咁啊，第2名係印度選手，成績就係52秒50。呢位選手係佢哋日本隊嘅呢次賽事嚟講係最強嘅選手之一嚟嘅。因為我問翻日本教練嘅朋友啦，咁佢就第一個就掟呢個俾佢睇啊。佢呢個係即係佢哋嘅意思係大超班啦。係第3名就52秒86。斯里蘭卡啦，52秒8。
。見到佢跑落都超班啊，甩咗後邊。啱啱見到藤大樹選手咧，佢嗰個欄間個節奏咧冇乜點變過。咁然之後佢上落欄攻欄嗰個角度又攞得好好啦。咁佢落欄個加速係 keep 住一路 build up 上去嘅。咁其實你冇乜見到佢可能會疾步啊，或者可能有少少打亂個節奏，一路係喺自己嘅 pacing 咁啊，安全完成50秒80咁樣翻嚟。唐柏軒就50秒22啦，因為走完咗節奏，你落咗19步就好難會走得翻上17步㗎啦已經。係啊，得咗幾步啊。係啊，咁就都係開頭快咗啦，咁樣亂咗就打亂咗成個節奏。而家變咗反而3個香港選手咧係較為年青嘅第一個出場。